上一集咧，我哋第一次做咗一個香港嘅街訪咧，反應出奇地非常之熱烈，勁多人睇之餘呢，仲有勁多人因為呢條片訂閱咗我嘅 channel， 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。仲未收睇嘅記得重溫翻啦。今次呢，我遠道嚟到瑞士嘅日內瓦啦，一年一度啊，全球最重量級、最重要嘅一個鐘錶展 Watches and Wonders， 到底有咩靚錶呢？相信其他嘅 channel 應該都介紹咗唔少，我呢度呢，就唔介紹咁多啦。我 Watch Catalog 就嚟個好唔同嘅嘗試啊，嘗試一下可唔可以揾到一啲香港人，到底佢哋戴一啲咩嘅手錶呢？中途我竟然遇到某位大師級嘅大師添，以及價值超過500萬嘅一隻手錶。不過由於今次呢個突擊訪問呢，冇攝影師哥哥嘅幫忙之下呢，收音呢未必太過理想。有時候呢，我嗰個耳機線呢亦都會影響翻嗰個收音，我自己都唔為意添。咁希望大家敬請見諒啦。我哋即刻去片，再一次最真實嘅街訪，睇下今次我哋嘅收穫又係點樣呢？好啦，咁啊嚟到錶展，今日係第二日嘅公眾日啦，佢總共3日，琴日、今日、聽日啦，總共3日嘅。今日第2日啦，應該琴日會多人啲，我覺得。咁啊，目測其實就好少亞洲人，即係反而咧，之前嗰啲日子咧就亞洲人嘅面孔多啲。今日就唔係好多亞洲人。咁我哋試下一個挑戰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問到啲亞洲人啦，特別是香港人咧。暫時睇啊，真係唔係話好多亞洲嘅面孔。咁可唔可以訪問到一啲香港人？佢哋戴咩錶咧？甚至乎佢哋嚟呢度嘅目的係啲乜嘢咧？我哋即刻開始呢一個訪問先。本身第一個咧，我以為見到一個香港人，點知咧佢係一個韓國人。然之後咧，佢係戴住一隻 Tudor 嘅 Date Day 嘅手錶啦，仲有一個金圈添。咁啊，揾到個嚟自中國嘅講普通話嘅，睇下佢今日戴咩錶啦。好，可以。這是佳明，一款佳明的 Forerunner 的965運動手錶。頭先講漏咗少少，因為咧公眾嘅呢一日咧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要做個安檢咁樣啦，即係 check 下你啲袋。咁就原來唔俾帶嘢食入嚟嘅。咁我本身都帶咗少少，其實乾糧嘅都係餅乾咁寄包，佢都唔俾帶入嚟。咁我留意到其實做安檢嗰個人咧都帶住隻 Hublot 爆鑽嘅一個嘅款式嚟。我都好想訪問佢，不過就頭先未有呢個機會。我都好奇當地嘅人其實會戴咩錶咧？啱啱訪問有見到個香港人啊，不過佢怕醜，唔中意出鏡啊。見到香港人啊，可以講廣東話啦呢度，真係暫時見到第一個，因為個樣係真係比較即係睇下知係香港人。咁我就問下佢係咪嚟自亞洲，咁佢話係。我問佢亞洲邊一度，咁佢話香港咁樣咯。咁就佢戴住 Cartier 嘅卡地亞嘅，但係佢唔願意出鏡，連手錶我話淨係影你嘅錶都唔得啊！佢話都唔好啦，好怕醜真係。右邊呢位係香港人，左邊呢位係新加坡人，即係我哋就睇下佢戴咩手錶先。好。可以看你的手錶嗎？是塔科亞的 Monaco， 藍色嘅 Monaco， 藍色嘅 Monaco。點解我講點解我講普通話咧？因為新加坡人係講普通話，所以你能聽廣東話嗎？聽不懂。哦，沒關係，我們終於揾到個香港人啦。如果有睇我上一條片咧，中環嗰個訪問咧，超過一半人係唔戴錶。但係呢度超過一半人係戴錶，仲要係戴一定係戴啲名貴手錶。其他人就難尷尬，唔知點問佢啦。即係外國人就太唐突啦。啱啱訪問到一個新加坡嘅朋友，咁佢唔願意出鏡啦。咁就我哋可以見到佢戴住隻 Champagne 嘅手錶，見到一個 Tudor 嘅職員啦，咁就戴住隻 Tudor 啦，當然係。咁另一位都係戴住 Tudor 呢個 Red Bull 版本嚟嘅，係啦 Chronograph。終於又揾到個香港人啦，咁就好少啊，唔多啊，真係今日係啊。同埋其實喺標展咧係因為佢好多其實佢一見到佢本身佢嗰個default setting 就係用法文去解釋噶嘛。
咁所以其實如果有一個 public 嘅人去睇嘅時候咧，你要等，跟住你就話啊，可唔可以用英文講啊？咁其實係唔係咁容易嘅？同埋都喺香港嚟講係遠啦，係要對住時差咁樣睇。但係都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值得嚟睇嘅嘢嚟。唔多啊，今日真係唔多香港人。係咯，咁你平時 non-public day 咧又點啊？有咩唔同？係咪少啲人啊？會啱啱呢個香港人咧都傾咗好耐，佢係個銀行家嚟，就專登真係飛過嚟呢個標展，睇完亦都走，真係一個幾中意手錶嘅一個人。哇！你睇我撞到邊個？我見到日本 Kunono 嗰個創辦人啊，夏之咩散啊，睇下佢今日戴住啲咩錶先。哇！好啊！就見到佢，即刻同佢打下招呼，好 nice 啊！佢都 very nice， 好嘅人。老實講呢，我當時呢以為係 Kunono 嚟嘅，但係就冇細心認真去睇個牌子名，因為都幾細，隔住個畫面。事後睇翻呢，係夏之名Asahoka，即係佢自己嘅牌子啦，唔知有冇讀錯啦。佢自己個 high end 嘅牌子嘅一隻手錶，喺標展前嘅呢，先至喺 IG 嗰度發布出嚟嘅。啱啱見到位嚟自中國嘅朋友係啦，咁佢戴住一隻 Danny Wolf 嘅手錶，咁佢都唔願意出鏡嘅，咁我哋都多謝佢啦。啱啱識咗個喺 New York 嗰邊，都係拍類似咧訪問緊人啦。咁佢今日戴住隻 Daytona 全金嘅 Daytona 啦，係啦。Pikachu 見到有位朋友講廣東話，咁我睇下有冇機會訪問下佢先。好啊！我哋今日又見到一位香港人啊，終於到，因為唔多啊今日。今日戴咩手錶啊Monaco 啦。哦，你係第二個戴 Monaco 嚟訪問咗，另外有個新加坡人都戴 Monaco。呢隻係新款嗰隻，新少少嗰隻 Monaco。哇！依家啱啱12點啊！12點啊！依家好多人啊！你睇下 JLC 都排咗出嚟。應該琴日聞說仲多人啊！訪問咗幾位朋友咧，話琴日更加多人。今日星期日已經叫做好彩，或者可能星期日大家覺得係放假日咧，唔想嚟呢啲標展，所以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就真係95%以上係外國人啦，剩翻5%係亞洲人嘅面孔。仲要如果係咁啱係，即係中國人都多嘅。但如果你話中國得嚟，再要香港講廣東話咧，真係唔係好多個。我諗似香港人樣嘅，我都盡量主動咁去撩過晒。日本人都唔少嘅，但係日本成日好擔心，就覺得佢哋唔俾影個樣啊定點咧，咁我都冇特別主動去問一啲日本人。基本上都唔使入去啲會場噶啦，每一個都入唔到咁滯噶啦，基本上都。咁我今日嘅呢一張飛70蚊水啷，圍翻700蚊港幣度咧，入嚟真係純粹做訪問啦。我諗我都唔會留到成日咯。我諗我都拍夠我嘅內容，我就會走噶啦。係因為好多都咩啦，都冇都睇，之前都睇過啦，有興趣睇嘅都睇過啦，所以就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啦。其實就真係好，都幾誇張，幾多人。呢度其實就行翻去入場啲嗰個區啦，反而冇乜亞洲人添，呢度更加少亞洲人。係啊，咁我哋又見到另一位香港人啦，因為真係唔多香港人今日俾我見到，因為我見佢都帶住隻 IWC 銅嘅 Big Pilot，所以都好多謝佢俾我哋影佢嘅手錶。係幾年前 IWC 同 Mr Porter 出嘅一個 Big Pilot 嘅款式。咁呢位仁兄呢，就喺 Patek Philippe 嘅展館前邊，又叫我幫佢影張相啦。影完之後我問下佢可唔可以訪問下你啊？睇下你戴咩手錶。咁我就問佢邊度嚟啦。我咪聽咗好耐，究竟邊度嚟呢？咁佢又講到似 2K 咁樣呢。咁我心諗咩叫 2K 呢？2000 2K， 聽咗好耐都聽唔到。咁啊最後呢，佢就用呢個 app 啦，咁啊好似 voice message 咁啊 voice typing 咁啦，都擾攘咗好耐，都係搞唔掂。完全唔知講乜，咁啊佢亦都俾我睇下佢嘅畫面啦，完全睇唔明佢喺邊度啦。咁啊搞咗好耐，最後呢，佢就索性自己 search 下一個佢嘅地方，佢嘅城市，發現原來係土耳其嘅伊斯坦布爾啊！原來佢講嘅 2K 應該係解 Turkey 咁嘅意思，我估啦 2K Turkey 係一隻Rolex Sky Dweller 有金版嘅
一隻啦，嚟自土耳其伊斯坦堡。訪問咗個日本人，哇！帶住隻 Patek Philippe 好犀利嘅一隻啊，好全轉啊嘅 Nautilus， 哇！呢隻真係貴到，我都唔敢想象佢幾多錢。哇！我事後睇翻呢一隻要500萬以上，咁仲要係一位好年輕嘅日本人帶住添。最搞笑係佢事後竟然仲 WhatsApp 咗我，問我即係4個 hello 咁樣，我都估唔到啊！另外就見到一位朋友帶住Zenith 嘅 Pilot 啦，我都忍唔住走埋去問下佢可唔可以影下你一隻手錶呢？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呢一隻 Pilot 嘅。見到唔同嘅香港人嗱，呢個香港人帶住隻 Hamilton 嘅手錶，係啦，唔係咁好咯。哦，你好。戴咩錶啊？我戴塔執力。呢隻係復刻60年代嗰隻 Defy， 我自己都好中意 Zenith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。雖然依家只係2點幾嘅時間嘅，但係我都要有下一場要離開呢一度啦。咁實質留咗喺度應該都係4-5個鐘度嘅啫。再次多謝受到訪問嘅香港人，因為目測咧真係唔夠5%係亞洲人咯。咁亞洲人之中再要有香港人咧，其實就真係好少之又少，應該加埋都唔夠10個今日問到嘅。最大驚喜反而係見到 Kunono 嘅嗰個客之咩生，竟然咁都俾我撞到佢，亦都咁唔介意俾我影下佢隻手錶。另外就嗰位日本人唔願意出鏡嘅，一 show 隻錶帶住隻 PP Nautilus 嘅全爆鑽喎，我都唔敢想象嗰隻錶幾多錢。即係當然係真㗎啦，我理解應該隻錶係嚟到呢度，應該閒閒地幾百萬都就唔甩㗎啦嗰隻錶。咁所以今日就呢個訪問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內容。有機會嘅話，我哋下一次睇下咩題材再做呢個訪問啦。好，咁就成個瑞士鐘錶之旅，梗係唔係淨係得呢條片啦。只不過另外嗰條片呢，仲剪緊，因為實在太過多內容，太過精彩。因為我睇咗 Watches and Wonders 啦、Time to Watches 啦、Chronopolis 啦，同埋 Bullivar 呢個酒店嘅幾個展都睇晒，所以真係好多內容。同埋亦都有個小插曲，就係參觀咗呢個 Valida Jewel 嘅呢一個鐘錶嘅發源地嘅一個小小嘅廠啦，小小嘅錶廠。咁啊，記得不容錯過嗰一集啦。預計就係呢一條片嘅下個星期呢。我哋希望可以出到嗰條瑞士鐘錶之旅啦。中意今集嘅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發表一下你嘅意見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